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波仔跟進馬第六集，隔咗一個禮拜再更新啦，因為咧途中就係呢個取消咗賽事啊嘛，而當然同大家睇翻第六次賽事啦，9月28號11場泥草混合日賽，9場草地，2場泥地。咁啊，草地仲有一場，即係9場裏邊有一場直路賽啦，同大家睇翻咧草地、泥地嘅跑道偏差啦，咁啊或者係一啲嘅特色啦，咁當然要揾出呢一個跟進馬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波仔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非常之歡迎啊！咁啊，如果覺得呢條短片係有幫到手嚇，有即係唔錯噃，不妨俾個 like 啦。咁啊，如果未訂閱嘅，咁啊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希望咧可以盡快咧。即係衝上嘅呢個1萬嘅訂閱者裏邊啦，咁啊記得咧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仔一齊收睇，咁啊仲有都歡迎大家留言咧去話俾我聽，你覺得仲有啲咩跟進馬，或者咧有啲咩馬發揮唔好啊，咁啊大家咧可以討論一番啦。咁啊，除咗 YouTube channel 之外咧，波仔喺 Facebook 裏邊亦都有開設咗呢一個嘅fans page 啦，打翻 Jackie Racing 波仔啦，咁啊就會入到嚟噶啦。咁啊記得撳訂閱同埋搶先看。咁啊賽前嘅時間咧都會咧有一啲嘅重心場次啦，咁啊或者係即係心水啦。咁啊譬如咧啱啱就新加，譬如話第一口孖寶範圍參考喎，咁啊頭場凌厲標區搭第二場嘅常常發財，雖然唔係特別偏冷門嘅好分嘅派彩啦，咁啊但係咧都係叫做俾大家一個嘅靈感衝擊啦，咁啊都叫做3注射2注都係有賺嘅嚇。好啦，咁啊記得訂閱啦噃，咁啊而家咧就翻嚟唔係噃，咁啊都仲有一個要同大家講嘅東西噃，嗱咁啊去到 YouTube channel 裏邊啦，又或者咧 Facebook 咧之外咧，咁啊亦都小弟咧有一個咧波仔與你傾馬仔嘅 WhatsApp 群組噶，咁啊掃翻呢個 QR code 咧就入到嚟噶啦，咁啊其實咧都仲有一個群組咧就係傾閒偈嘅，譬如話就係一啲生活瑣碎事啊，或者足球啊、籃球啊、減肥啊，或者分享邊度美食啊等等，咁啊分開兩個 group 咧，咁啊一個傾馬，一個傾其他嘢咧，咁啊方便大家咧可以即係有唔同嘅話題啦。咁啊希望咧大家多多支持，咁入到嚟呢一個群組咧，咁啊問馬啦、傾馬啦、咁啊玩遊戲啦、去報名去波仔嘅體驗店活動啊等等咧，就唔使咁繁複，留低個名咁啊報名，咁啊非常之簡單噶啦。入嚟群組咧就唔需要收任何嘅費用嘅，咁啊如果當然你要去體驗店咧，咁你體驗店就係會收翻你嘅即係午餐啊或者一啲嘅費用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入到嚟咧再傾咯噃，咁呢個時間咧即刻睇翻昨日嘅賽事啦。好啦，翻到呢個版面嘅時間咧就係堅仔賽馬 app 啦，去到昔日賽果及排除呢一版啦。先講兩場泥地先啦，兩場都係1200碼嚟嘅喎，4班同5班嘅賽事。咁喺頭馬啦，又或者如果假設你係揸連贏位嘅馬膽嚟計咧，好似都係前置甚至乎貼冷嘅馬會比較着數啦。嗱呢一場咧就係贏馬嘅凌厲標區咧，亦都恭喜啦貴福特咧就喺香港咧重年咧打開勝利之門啦。咁啊另一場咧個頭馬咧就係天天灑落啦，佢哋都係咧擺前面走嘅，咁啊即係轉彎嘅時間咧分分鐘都已經係上到嚟呢個第一位噶啦。咁貫徹住最近啊，譬如咧呢個天時名區啦，又或者次烈神區啦、包裝伯樂啦，咁啊加埋呢兩隻咧，如果你講 winner 嚟講咧，好多咧都係擺得比較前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咧有啲配腳裏邊咧，譬如大番薯都係貼欄啦，咁但係如果我數翻咧，呢一日嘅泥地咧，一碟上咩馬兩隻啦，二碟上咩馬都有兩隻嘅，一隻就係凌厲標區啦，同埋呢個開心5月，咁亦都轉彎咧。掟出大外檔追嘅，譬如即係轉彎揈咗出去，譬如日日獎啦，同埋東方福寶咧，都可以上到名喎。咁啊，其實咧整體偏差咧，我覺得五五波啦，其實都五五開啦。不過你如果再細翻啲就6-4啦，即係6-4打開啦。咁點解咁計咧？因為凌厲標區或者大番薯啊，或者第4場嘅開心5月啦，同埋呢一個嘅天天灑落咧，佢哋都係比較跟前些少嘅。咁你話即係揀配角裏邊咧，就揈出外檔或者一啲泥地好嘅馬咧，咁佢哋可以追，但係就始終都係被動啲咧，都係追翻上嚟批啦。咁呢個模式咧，可能一路 keep 住落去，當佢未轉之前，你都要咁樣度住先噶啦，冇辦法。咁啊，直路賽又點咧？第二場啊，咁啊亦都恭喜丁冠豪啦，開齋兼起孖，常常發財同埋呢一個嘅小鳥天堂啦，咁啊贏咗口孖寶啊。咁常常發財、飛龍在天以及拉合爾咧，都係走中間嘅路線。
近中內嗰邊就係電算機嘅路段啦。咁當然近觀眾席路段嘅咧，譬如加冠王咧翻到嚟就有喘鳴啦，咁啊散得比較快啲啦。咁啊快樂高球咁佢其實都係唔係好按 form 嘅馬嚟嘅。咁不過即係始終 C 同 C+3咧有啲輔助欄咧，可能令到嗰個嘅裏邊個場即係近觀眾席嘅路段咧唔係太差。咁稍後時間咧一轉翻 A 啊 B 啊當嗰個直路賽咧，可能就係近翻觀眾席嘅路段會比較好啲都未定噶。咁啊轉彎又點咧咁樣？草地嘅賽事8場轉彎賽事啦，一碟上名馬就12匹，二碟上名馬就7隻，三碟上名馬都有5匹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就咁聽落去咧，大致上都係貼咗欄嘅C+3傳統啊，咁啊都係比較着數啲嘅。咁啊有得追下嘅武林至尊，咪就係喺個中後位置追上嚟嘅咯。咁啊貼咗欄先嘅噃。咁啊例如一身好彩同風神咧都有得追喎。咁啊一身好彩就即係叫做2碟半啦。咁啊但係我就都叫歸納咗佢喺2碟啦。咁啊風神咧就走去3碟。咁所以整體咧 C+3咧其實有得追嘅。咁啊有陣時咧大家要搶位嘅時間咧，可能咧早段咧走多咗都未定噶。咁啊普遍咁啊如果你揀膽或者係即係 win 咧，可能就前置些少嘅馬咧可能會比較着數啲。咁小鳥天堂咧就走住3碟上名之下贏馬嘅。咁啊另外咧尾場嘅幸運派彩咧都係因應一個步速偏快啲嘅情況之下，走住3碟之下咧係贏馬嘅。全日就係呢2匹啦。咁今次咧跑11場嘅關係啦，咁啊都出馬一度相對多啦，而且咧田草咧有陣時可以揾下跟住馬咧比谷草多好多，因為谷草咧好多時都要即係靠下檔位形勢咧相對更加要啦。咁所以咧就有陣時揾嗰個跟住馬咧比較難啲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咁啊揀2隻嘅，今次就先嚟就係第3場啦。嗱咁啊如果賽前裏邊咧波仔嘅即係 tips 裏邊咧，我就覺得呢一場咧就唔算多快馬嘅。快樂老窩我就擺喺首選。其實事後檢討咧，我都真係要哼下自己個頭殼。龍澤飛區咧我就擺咗喺第5選。其實佢嘅集咧起步嘅反應都唔錯。我自己寫咗中觀今場咧個前置馬唔多，但係我就留咗一手咧，就係驚上個禮拜落雨，今個禮拜會唔會已經好早已經出現不利地咧而有得冚咧？結果唔算，咁我就賽前裏邊咧我就擺多咗一隻後上馬喺呢份 tips 裏邊。咁假如譬如快樂老窩、龍澤飛區、桃花多、進彩飛馳咧，咁就完美啲，咁起碼中 Q。咁而家咧龍澤飛區贏咗啦，咁啊快樂老窩咧，咁我就覺得佢上一次咧未開氣跑1600咧，最後喺即係後上馬包攬大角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冇散到咧，其實佢係表現唔錯。咁呢一場裏邊咧，佢又點跑咧？我哋即刻睇翻第3場，即係而家嘅047嘅總場次啦。睇翻呢一隻嘅快樂老窩點跑啦，12檔起步。咁啊，你見到咧，佢點解有啲騎師咧？你嗰個頭咧，嗰頂帽咧，嗱，你見到佢側側地咁樣望向中間位置咧，其實有少少題外話嚇。咁啊，就係記唔記得嗰次有一隻馬起步就係勒德駕駛啊？起步嘅時間咧，咁未得嘅時間咧，就冇退票啦，即係咁講。咁其實當然我覺得都可以酌情處理嘅。點解咧？你聽埋佢就明啦。因為其實咧，大家望住啲乜東東咧，就係望住有盞燈。當最左手邊嘅司閘員咧一撳咗喺起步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嗰盞燈就會着噶啦。即係話俾所有騎師聽，就係着咗盞燈就冇得翻轉頭啦。當佢撳咗之後咧，不過佢唔係即刻砰一聲，即係着咗準備會開噶啦。咁大家就要睇下點解你有時睇下啲巡邏影片咧，你好容易見到啲頭咧點解會擰晒上去嘅咧？咁樣就係咁解啦。好啦，咁啊。所以嗰次咧，納德駕駛咧都着咗之後咧，咁其實喺佢哋嗰個情況之下咧，一定係開嘅。不過隻馬嗰一下就喜琴幫手捉住佢就出唔到，即跟住就跌阿蔡明少攬住個閘啦咁樣。咁所以其實酌情處理，咁其實退票係咪都可以咧？咁啊，值得都可以再研究下嘅。好啦，咁啊言歸正傳，我都用咗啲少少口水。咁啊12檔，咁啊呢一隻嘅快樂老窩啦，嗱你見到嗰個手勢咧，你見13、12同14檔兩隻咧，個騎師個身嗰個動作已經話俾你聽，
我今場12檔嘅法國佬霍仁星係要留住嚟跑噶啦。一出閘咁啊，你見到14檔嗰隻咧，阿希威森咧係咁捽14檔，俾住啲，佢又唔會捽到上手，逐啲咁樣吸埋嚟。而呢一匹嘅法國佬窩咧，就已經咧喺個較後位置度啦。咁啊，呢一場嘅段速咧又唔算特別快啦。嗱，贏嗰匹咧龍澤飛駒已經咧游咗埋裏邊噶啦。咁啊，桃花多咧潘頓咧呢一場咧都好機靈啦，出咗二碟嗰度，橙色就白帽第4位、第5位左右嗰隻就係桃花多，而可以後上嘅武林至尊咧就喺個中後位置啊貼欄嘅。咁所以進取飛馳咧，其實呢一場咧跟住喺個中欄綠色袖嗰隻咧黃帽咧係有少少失望嘅。好啦，咁啊講翻主角，而家就喺尾二，就係嘅叫做法國佬窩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講鬥後勁嚟計，咁其實佢都有啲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富裕君子咧就好過佢啦。咁如果假設兩隻嚟計，咦，富裕君子又係後上，法國佬窩又係要擺喺後邊嘅，咁我覺得真係富裕君子好啲咁樣啦嚇。如果咁計，如果講有走地嚟計，但入到直路嘅時間咧，嗱你見到。咁啊喺個富裕君子都飛咗出中外檔噶啦，都蝕咗啲步出形勢噶啦。但係法國佬喺個中內碟裏邊，哇，都未真正踎落去啫，都係重重圍困。跟住隻墮退嘅銀皇輕標，喂，啲死車嚟噶嘛，帶唔到上去，再轉，越移越開，未正式真係咧展開最盡情嘅衝刺，再轉位轉到無極勇將同埋富裕君子嘅中間，逼夾。咁你可以話。哇！塞咗咁耐，人哋啊衝上晒呢5班馬，佢拉屎咗幾步特別勁喎。咁但係又咁計，可能佢而家個馬性係究竟要試前試後呢？我覺得佢上一次已經跑得唔差啦，有少少相似嘅味道。咁而家留後蝕咗形勢，仲要人哋富裕君子已經打開任佢衝。咁富裕君子因為之前係後上入個位啊嘛，咁佢翻嚟咧可以有反先隻富裕君子咧，咁我覺得起碼一樣嘢，我就當你而家咩跑法冇話確立咗都好啦，但係起碼嗰個馬匹嘅狀態咧應該係唔曳嘅。再睇一次嗰個環境啊，而家就喺尾二嘅情況，咁啊佢又冇順勢揈出去，何澤堯嘅富裕君子咧就順勢揈出去。最後400米380、370買咗佢啊，心急如焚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都仲未移出去，逐啲咁樣移。咁啊頭先睇個直鏡啦，根本看似有位冇位嘅，再移出嚟有啦啩。咁但係其實前邊無極勇將都唔係好多咧，有啲逼夾。咁啊翻到嚟佢個追勢咧都相當之唔錯。咁啊隻馬有狀態。咁睇下下一次咧點樣部署咯？究竟擺喺前面走啊？定係留後咧咁樣，咁啊有待呢一個嘅幕後去即係決策啦。咁啊賽後報告咧都有講翻嘅，即係霍仁星係有一個嘅叫做獲一個明確嘅指示嘅。出閘之後咧，坐騎咧於早段留後競跑嘅。咁輝哥啦，咁都確認呢個跑法，咁亦都即係試準咗匹馬，我相信趁有狀態咧都要攻堅噶啦。咁喺法國佬窩嘅欄中位隔離咧就做翻個筆記啦。咁呢一場咧佢應該都稍稍蝕咗一個嘅叫做慢步速嘅受害者啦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咁直路上面嘅整體嘅形勢都唔係咁好啦，又要揾位啊、未能望空啊等等啊。咁呢度咧都係令到佢難跑嘅。咁亦都再次落飛搏失咗。咁睇下下場係咪要保重啦。如果真係減到佢1分咧，咁下次都唔需要太過重磅啦。咁我諗即係匹馬已經有咗狀態咧，頭先所講啦，盡快去攻堅。撳翻呢個出賽提醒，儲存翻佢，你會見到咩特別咧？就係個馬名咧轉咗紅色嘅時間咧，就係你自己 mark 開一啲特別嘅跟進嘅馬匹啦。咁頭先講過有2匹跟進馬噶嘛，另一匹咧就係揀咗第5場嘅4班1002米啦。賽前咧我就冇擺到呢隻金匯千歲咧入4選裏邊嘅，因為咧我覺得佢上一次入位嗰個表現係唔錯啦，但係今次咧轉咗上1002咧換咗另一匹嘅對手，而且咧佢喺試入裏邊都仲係轉彎有啲甩甩咳咳啊嘛，咁加上
包裝戰將立得準兩隻跟得比較前啲，而金梅千歲如果真係起步啊，又或者早段咧比較慢腳啲咧，佢會比較被動啲喎。咁我就寫啦，亦都係加埋個碼頭啊，未擺得正啊，轉彎路程啊，亦都係嗰個欠一啲嘅叫做穩定性啊。咁所以咧我就擺咗喺邊線腳裏邊嘅。好啦，嗱咁啊睇翻咧呢一隻金梅千歲咧，點解今場咧就會攞咗嚟做呢個跟進馬啦？亦都見到阿潘明輝啊，咁啊即係佢唔係話正正宗宗個頭咧擺咗望向最前嘅，咪十檔嗰匹咧呢一個嘅沙張奇星啊，咁啊都係咧嗰個情況啊。好啦，咁啊睇翻個起步狀況咯噃，七檔金梅千歲啦，咁啊。唔算太過慢閘嘅，咁啊，但係佢都係叫做收短韁繩，咁佢本身都係留後嚟追噶嘛，咁啊合理嘅。咁包裝戰將咁就準備埋欄啦，咁啊立得準啊固守個 box 位啦。嗱出邊騎咧都唔係好快嘅咧，就可能保兒再埋嚟嘅就係勝多多。好啦，咁啊頭先講即係呢一日嘅私家三咧，三碟係有上名馬，咁但係嗰啲咧都係比較中距離啲嘅，例如風神啦、1400啦，叫做中距離啦嚇。咁啊跟住咧就係越盡歡欣啦、三碟啦，尾場嘅幸運派彩啊、8000財星啊。咁其實短途嚟計咧，好似呢一場嚟講，包裝戰將立得準以及手錶之星而家喺尾三咧都係貼欄嘅。咁呢一隻嘅白衫而家喺尾四嗰隻咧金梅千歲咧。咁亦都仲係有啲鬥口嘅，咁啊埋唔到佢啦。有隻喜人喺個內側嗰度藍色衫，一路都係要走住三碟。咁啊潘明輝咧亦都頭先整咗兩下呢個反手邊俾佢嘆下噶啦。喂，小朋友，你都仲係側側地個頭。咁啊呢度咧更加轉出咗去四碟添。咁手錶之星喺個內檔裏邊咧就賺鬼晒噶啦。咁啊睇橫鏡啦喎，揈出最大個檔啦，就300米啦。嗱隻馬咧都有啲追勢嘅。咁呢一場嘅4班千二咧，雖然全日裏邊咧得一組啊，但係咧頭兩段咧46秒09啦，咁啊都係比標準時間快啦，而末段咧冇慢落去嘅。雖然呢一場馬跑完之後咧，個地咧就即係由好地咧轉做好似快地，咁時間可能都係因此再快啲啦。但係咧末段時間咧22秒6咧，其實都冇減慢到嘅。咁啊，一來咧，我覺得即係個段速水準做得唔錯之餘咧，都唔比同日即係另一場嘅第七場嗰場3班千二差太多啦，甚至乎快過佢添啦。即係所以呢一組前邊雖然話比喺第七場咧慢3線啫，但係末段扯得都幾快下嘅。咁所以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追嘅。咁加埋走埋個三碟嚟計咧，呢隻金梅千歲咧嗰個嘅陣上形勢咧都相當之差嘅。咁今次都叫做試咗個轉彎啦，咁啊亦都係有一個唔錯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希望隻馬咧會學多些少嘢啦。咁立得準包裝戰將兩隻單打獨鬥飄甩咗後邊嗰個轉馬群咧，兩隻都係勁噶啦。咁啊都睇下會唔會再狹路相逢會再相遇啦。咁但係呢一組嘅049咧，可能都係呢一日裏邊咧一個唔錯嘅組別水準嘅賽事嚟噶啦。咁啊今日千歲咁啊喺個陣上形勢裏邊咧，嗱先咧快步速都好啦，咁末段都係快咧，其實咧佢都係難追噶，咁啊都係一啲嘅快步速嘅受惠者啦。陣上形勢咁啊喺個不利嘅外欄裏邊啦，我俾一半佢啦，即係呢日都叫有3碟馬上名，但係短途都比較差啲噶啦，都係相對係蝕底啲嘅。咁啊評分應該仲有呢個反彈水位，仲有上升空間。咁但係何言呢匹金梅千歲咧，有冇機會咧就快手咧可以喺1000二裏邊咧贏馬咯噃。咁啊儲存翻佢，咁但係下次可唔可以避開啲比較啲強手啦？咁我可以講埋隻加州勇勝嘅賽前我都有擺喺第3選度，咁上次跟進馬嚟噶嘛。咁但係呢一場咧，縮內千二遇到兩隻嘅惡耶，咁啊可能咧避重就輕都好合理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咁同埋就係呢一組千二啊，上一次佢跑1400快放翻嚟唔斷咧，可能呢一隻嘅加州勇勝咧係一隻已經係均速前置嘅賽駒嚟噶啦，未必一定係千二追得好。咁可能每跑多一場，咁練馬師又會對隻馬咧多份了解，我哋亦都係多份了解。咁希望咧，咁下次佢上1400可能會換翻啲賠率都未定噶嘛。咁今場咧我就即係同大家傾到呢一度啦。